繼續介紹下啦。嗱，呢個新翻嘅充電寶啦，咁啊呢個就我哋做緊個大特價優惠啦。咁啊呢個充電寶有2萬嘅，2萬 mAh， 咁啊淨係得粉紅色嘅啫，不過唔緊要。咁啊後面有好多線位嘅。如果你舊手機啊、micro 啊，或者你有陣時有啲舊嘅嘢啊，要用 USB 叉都全部叉到啦。咁啊有埋 Lightning 啦。咁啊，同埋呢度有個最重要噶啦，而家主流啊個個都有噶啦，就係 Type C 啦。咁啊，佢幾方便嘅，可以咁褪出嚟啦，個 Type C 位。係啊，咁同埋佢掃顯嘅，即係你充緊電嘅時候咧，佢會有顯示燈嘅。呢隻48蚊，2萬 mAh，全鴨寮街應該都我哋先有嘅啫。呢隻咯，2萬 mAh 嘅充電寶啦，係啊，48蚊。新翻車充啦，咁啊可以去到43W嘅呢隻。咁啊2個 port 啦，一個就 USB-C 啦，同埋一個Qixi 3.0嘅 USB-A 嘅插頭啦，咁啊佢有防熱功能嘅，即係有呢個可以去到最高，可以最多可以防止佢過熱啦，850度啦。呢一款新翻嘅，係啊，呢一隻都好多人買嘅我哋，啊，呢隻新車充我哋叫做，係啊，因為好少有車充有呢個 PD 啦、QC 同埋 PPS 呢3樣嘢嘅，仲要快叉，啊，嗱呢隻水果充電寶啦，咁我哋啊做緊大優惠呢隻，係啊，呢隻 Magic 啦呢隻咁啊賣緊48蚊，咁啊5000 mAh 嘅，咁啊呢款新翻嘅，造型設計好靚嘅白雪雪，啊同埋唔會有過熱嘅情況出現啦，因為呢啲新款設計嚟嘅。咁啊充電嘅時候咧就喺度用個 Type C 充電嘅啫，嗱因為你喺度街市鴨寮街買個充電寶啊無線嘅48蚊買唔到嘅，淨得我哋先有嘅啫，48呢隻。可以如果你話啲手機啊。不過你買啲無線充電寶，留意翻一樣嘢啦，最好就知道自己手機支唔支援啦。因為有陣時有啲客人咧都會問話，我手機用唔用到㗎？咁樣其實咧，你啲手機如果係咧 iPhone 啊，或者嗰啲過咗4、5千蚊以上啲手機，就多數都會用到呢啲無線充電。咁啊，同埋我哋有得試嘅。你譬如你真係想試下得唔得嘅，你咪擺部手機上去，咪睇到充唔充到電咯。翻嘅呢個 DC622電池吸塵啦，咁啊，佢比舊呢兩款咧。就強力好多嘅，強力啲啦，你聽啲聲都知嘅。咁啊，同埋佢個 Type C 位啦，充電啦，咁啊好特別嘅。咁啊，因為有啲人咧手濕啊，可能驚掂到呢啲位咧就漏電啦。咁啊，佢冇咗呢個問題嘅，佢把手撳住佢，咁啊你叉電咧就可以保護翻佢咯，唔會話即係會有水入咗去裏邊啦。同埋佢個吸力好夠嘅，係啊，好強力㗎呢隻，比呢兩隻。28同23咧會強力啲嘅個檔位，咁啊同埋留意翻啦，呢啲頭咧我哋公司有一配嘅，咁啊喺樓下買9蚊3個啦，呢隻係啊，9蚊雞3個，咁啊收翻埋先啦，咁啊你可以睇下有咩配件嘅，咁啊其實嗰啲配件咧好簡單嘅啫，咁樣一個咁樣啦，咁跟住跟一個呢啲啦，咁跟住啊跟一個說明書啦，咁說明書其實都唔需要點睇啊，咁啊。有埋呢一個頭送俾你啦，咁啊呢啲我又有一配嘅，咁啊仲有呢樣嘢啦，有個 Type C 線最重要啦，咁成日都有啲人問會唔會話冇 Type C 線充唔到電啊咁樣，我哋跟埋一條線俾你啦，咁啊有埋呢個刷嘅，有啲人成日問呢個刷有咩用嘅，咁啊其實咧你插落呢支棍度啦，插落呢支棍度啦，咁啊插住佢。咁啊，其實咧，你呢個嘢有咩用咧？就一路掃，咁佢啲塵咧一路吸上去咯。係啊，咁佢加埋佢嗰個摩打夠勁啦，咁啊吸起上嚟啲塵咧就好容易上晒去咯。呢啲咧就可以吸一啲，譬如你嗰啲台面啊、電腦啊、keyboard 啊，或者啲床邊床罅都吸到，都夠力嘅，一款38蚊咯。我哋亦都有個新嘅產品啊，呢一個叫做手握睡眠儀啦。咁啊，佢有條帶嘅，咁你可以穿住隻手戴住佢。咁咧，佢戴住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校啲快慢掣啦。咁跟住佢釋放啲震動或者聲波咧，令到你易啲瞓得着嘅。呢一隻我哋都賣好多嘅，因為有啲客人話咧，其實真係幾好用嘅，即係戴咗之後就唔需要話食啲褪黑激素或者連啲安眠貼嗰啲嘢嘅。呢一隻88蚊啊，咁啊都係 Type C 充電嘅咧，全部都係啊，唔需要入電芯嘅。係啊，佢就戴住佢，咁啊你輕輕撳住佢，跟住佢有少少能量啦，即係個震動啦，會令到你咧就易啲瞓得着咯。係啊，好好嘅一個。啲新翻嘅超聲波清洗機，多功能嘅，咁啊佢可以洗到好多嘢嘅，嬰兒牙膠啊、首飾啊、錶帶啊、筆啊、筆頭啊、奶嘴啊、化妝工具啊、剃鬚刀啊，
餐具啊、指甲鉗咁樣啦，梳啊、牙刷頭啊、牙套都得嘅呢一隻。咁啊，佢又特別啲嘅。咁啊，佢呢一款咧貴少少，88蚊。咁你開着咗佢之後啦，咁跟住有幾個檔束嘅。咁啊，你見到有3啦、5啦、10啦，可以慢慢校落去嘅。係啊。咁啊，呢個叫洗，你洗幾多個時間啦？3分鐘、5分鐘、10分鐘啦。咁同埋咧，佢係便攜式便攜式啦。咁你可以充咗電之後咧，你可以帶佢周圍去都得嘅。係啊，譬如你啊突然之間啊有阿仔啊女啊，咁啊要飲奶啊，咁啊想洗一洗嗰啲奶嘴啊，或者有啲小朋友啊嗰啲餐具掉落去，加啲蒸餾水咁跟住咧，佢就洗得佢好乾淨淨，連啲菌都震走晒嘅。呢個超聲波清洗機呢一款就係啊，咁啊 Type C 充電嘅都係。咁啊顏色有黑白兩色咯，呢隻係啊，好靚嘅呢一款。啊，有黑色同白色啊。同埋佢會更加穩定啲咯，即係同埋佢嗰個位係金屬位咯。呢個唔係金屬嚟，呢個膠嚟。係啊，因為咧經過啲聲波震動咧，一定係用呢啲金屬。你譬如你眼鏡鋪洗眼鏡啲機咧，佢哋多數呢啲位都係金屬位嚟嘅，會洗得好啲咯。呢一款108蚊。喺度，得一隻色嘅咋？得呢個，得一隻色，粉色咯呢隻。係啊，呢一款咯。嗰個俾錢啊？係啊，嗰邊俾錢。出口嘅呢個咧就係啲叫洗牙器啦。咁啊，佢本身裏邊咧就跟咗4條呢啲洗牙管俾你嘅。咁啊，同埋佢有3個檔束啦。嗱，有3個檔束嘅。呢一隻就好多人買嘅都係，因為咧洗得好乾淨嘅，同埋唔會洗傷啲牙嘅一款。一隻新翻嘅68蚊咁啊幾個檔束啦，我哋叫做一隻咁啊都係 Type C 充電嘅。咁啊，呢啲全部都安全設計啦。咁啊，你唔係 Type C 啫，唔係，呢個係用個窿，即係又用一啲頭仔嚟充啦。咁咧跟住你可以拍佢入去嘅。充完咧佢就唔會話，即係有啲人又驚話會唔會漏電啊，入咗水又唔着，唔會嘅。你充完電之後吸翻住佢就 O K 嘅一隻。呢款你可以睇睇，有4個頭嘅，係啊，有埋啲刷頭啊、尖頭啊咁樣啦。咁啊方便到你洗啲牙齒啊，同埋洗啲牙肉啊咁樣咯。係啊，呢隻都好靚嘅呢款。叫做冰熱敷機膜槍啦，即係啲筋膜槍啦。咁啊，佢比傳統嗰啲咧，佢會多咗2個頭嘅。咁啊，嗱，呢一個頭咧攞嚟整面用嘅。咁你撳着佢之後咧，咁啊，你會攞嚟敷面啦，或者你譬如有啲關節位紅紅腫腫啊，咁你可以咁樣啦。佢好冰凍嘅，因為佢裏邊係啲水珠啊，我哋叫 Orbis 啊，咁跟住你就可以咁樣震佢啦。咁啊，佢隻手會冷啦。咁啊，同埋佢有5段速度嘅呢隻，咁啊，佢有一個頭嘅，咁啊，我就冇拆出嚟嘅。咁呢個頭咧，佢係啲熱嘅，佢係透過啲咁佢咧熱嘅方法就好簡單，就係呢個咧，佢透過金屬位高同空氣摩擦，跟住再接觸你嘅皮膚，咁跟住佢會發熱嘅，係啊。咁啊，你譬如你有啲位置啊，即係你唔係咁順啊，啲經脈啊，或者啲皮膚啊咁樣，跟住你可以用呢個嘢咯，一路按佢，你會見到啲微熱嘅。係啊，一路有啲微熱嘅一款咁啊換翻呢度，咁啊同埋佢有幾多個頭嘅，咁啊有呢啲頭啦，咁啊呢啲攞嚟當揼嗰啲酸軟肌肉啦，咁啊同埋有呢個啦，呢個咧係專對付啲穴道用嘅，即係譬如你啲穴道，譬如有啲唔舒服啊，你撳實佢咁樣，佢又咁樣震，跟住佢就會咁樣即係叫通你啲經脈咯。呢隻都好抵，好多人買嘅。因為佢頭好多啊，有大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有6個頭啦，我哋叫做6個頭，6個頭，咁啊5個頭啦，1、2、3、4、5，唔係有6個頭嘅，一隻有6個頭，咁啊顏色咧得銀色同埋黑色嘅啫，呢一款都好多人買嚟玩嘅，咁啊呢一款都係 Type C 充電，咁同埋佢呢個最特別咧就係你見到呢個位置咧就係。佢啲 touch screen 啦，我哋叫做啦，感應式嘅，一款好多人買㗎，你可以諗下㗎，因為咧好少有呢啲機咧係有埋呢個頭嘅，呢個頭係攞嚟熱敷咯，我哋叫做好靚㗎呢一款，嗱呢一隻咧抹砂廚巾啦，咁啊價格就喺度148蚊。咁啊，佢呢個新翻香薰機啦，我哋啦，之前就賣好多嘅呢一隻，咁啊可以佢有時間限，有時間你可以校嘅，
可以令到你啲香薰咧就嘅定期定候咁噴出嚟啦。咁啊同埋你咧呢個香薰機咧就更換好方便嘅，你見到咁樣推出嚟啦，推出嚟，咁跟住咧你就可以買翻我哋呢啲嘅10蚊，因為呢個香薰機本身咧就唔跟呢啲香薰油嘅。咁啊香薰油好多味道嘅，譬如你見到嘅香格里拉啦。有希爾頓啦，呢啲煙味啦，咁啊有呢啲骨子花啦，咁啊有檸檬啦，同埋有薰衣草啦，咁啊唔同配搭嘅，咁啊但係記住一樣嘢就係呢啲香薰油咧，只係貨翻呢啲香薰機用嘅啫，呢款新翻嘅，係啊，咁我哋都賣好多每一次呢隻，係啊，有啲人去外國啊，咁都會嚟我哋嗰度買定嘅，因為外國買一個呢啲香薰機講緊都成幾十蚊啊，講緊啲美金或者英鎊咁樣嘅，係啊，呢隻好靚嘅啫。呢啲其實用咗10幾20個鐘嘅，係啊，所以定期定候會噴啲出嚟噶嘛，係啊，佢用嘅電好少嘅啫，呢啲，啊，咁同埋買一個呢啲香薰油咧，你當用到成2、3個禮拜嘅，係啊，用到好耐㗎，唔會話一陣就用晒嘅，係啊，你見到我哋因為我哋啲人日日係咁撳咧，所以用得好快嘅。呢款新翻啦，香薰機25蚊咯，係啊。呢個我哋新翻嘅50蚊嘅 K 歌機單咪啦，咁呢隻咧就藍牙喇叭嚟嘅。你唔駁咪嘅話咧，你都可以當佢一個藍牙喇叭咁用。譬如你想屋企練下歌啊，咁啊駁翻呢支咪，咁啊可以出到聲嘅，咁啊啲聲都幾靚嘅。咁啊同埋佢最特別後面啦，咁啊都有插卡功能啦，插啲 TF 卡落去啦，同埋呢個位置你可以屋企有啲咪仔啦，你可以擺落去啊，唔用無線咪，你咪擺一支咪落去嚟唱下歌咯。咁啊都係 Type-C 充電嘅，咁啊同埋佢見到好特別嘅，佢你一路講嘢咧，佢啲顏色一路咁轉嘅，係啊，呢一款就新翻咯，50蚊，慢慢咁樣轉變咯，係啊，你譬如你唱大聲啲，佢就大，佢就光啲咁樣咯，呢一款新翻嘅。開啲 YouTube 即係你知道你個喇叭有冇聲咯，你。我微信啊，即係等於你抽個唔掣。我有音樂，呢個。呢個翻屋企啊！呢個新翻嘅 F65 收音機啦，咁啊介紹翻啦，咁啊上次有啲嘢未講得清晰嘅，咁啊佢都係 Type-C 充電嘅，咁啊同埋佢有呢個藍牙播放功能嘅，即係你一着咗佢之後，開個開關掣之後咧，咁跟住咧你可以一開機個掣咧就係佢一會顯示係藍牙嚟嘅，咁你撳實佢一下，跟住會變咗呢個收音機模式嘅。如果你開第一次嘅話咧，你就撳實佢，跟住佢會自己追台嘅。自己追台，咁啊追完之後咧，咁啊停低咗之後咧，咁跟住你就可以透過呢兩個掣啦，你校佢嗰個台啦。譬如你想睇881啊，踢撥過去，咁啊透過呢個撳過去啦。咁啊本身呢個收音機咧，就有啲人都會問有冇電跟啊，或者其實可以答你咧，本身咧跟一粒叉電嘅。咁啊唔需要入電芯嘅。咁我拆一個俾你哋睇下啦。咁啊跟一粒呢啲大型電池嘅。咁啊，一粒呢啲電池啦，咁呢粒電池咧就4800嘅，比30蚊呢一款咧就多啲嘅，多好多嘅，所以其實佢抵買一啲嘅，因為30蚊呢款跟個電池係2000幾嘅啫，呢一隻就4800，咁啊同埋佢都係 Type-C 充電嘅，方便好多啦，咁啊個掣喺上邊啦，咁啊你可以咁充電啦，咁啊同埋佢呢個實體鍵啦，咁啊實體鍵啊有啲人成日擔心啊。你撳呢啲掣撳得多壞咗點算咧？實體鍵呢啲啪啪掣就好少壞嘅，係啊，唔需要擔心。呢隻有埋藍牙功能，比下面呢款多9蚊雞。咁啊，我推介你買呢一款多啲嘅，同埋佢嗰個喇叭會大聲啲，收得清晰啲。用 USB 都得嘅，譬如你有啲歌啊手指去篤喺呢兩個位置嗰度啦。咁啊，都係自己 detect 嘅，一開機就 detect 㗎啦。佢係藍牙嚟嘅，一定係撳佢一下，跟住會見到顯示呢度嘅，跟住撳實呢個掣，佢就自己追台。係啊，好簡單。係啊，你有咩唔明啊？你同我哋買，我哋幫你追埋，就係咁簡單。係，再同大家介紹下咧呢個小台燈。嗱，呢個小台燈有3個顏色嘅。嗱，個顏色都好靚嘅。嗱，Type-C 頭充電嘅呢個，又唔使，如果係台燈嘅話，又唔使拆嗰個好似之前嘅嗰啲咁鬼麻煩，而家做緊特價都係30幾蚊，呢個就貴啲，呢個係呢個就88蚊。係呢個有唔同類型嘅，嗱呢度有三個類型，呢個38蚊，呢個46。上高嘅呢啲咧，好似呢啲做台燈啊，可以擺嗰啲筆啊嗰啲，係啊。呢個係壓縮麵羹嚟嘅，咁啊去旅遊咧，
咁啊你又攞一粒出嚟咧，係啊，一浸水咧，佢就會打。呢個就做面膜嘅，自己調啲面膜敷上去。係啊係，敷上去做面膜。好犀利啊！姐啊！呢度又真係多嘢買，我嚟過一識得次，玩，好耐都唔記得嚟呢度咯。啊，係啊今日又諗到，攞呢個啊定呢個啊？冇線啊！呢個咁嘅，呢個咁樣㗎？類似呢個唔係呢個，我攞過嚟。等陣先啊！呢個就係呢個嚟嘅，好似哦，嗰啲係擺板。係啊，板嚟啫嘛。啊，嗰隻做板啊嘛，有線㗎。再同大家介紹下咧呢個小電筒啊嚇，小電筒好精緻㗎。嗱呢個嗱可以閃燈嘅，嗱又可以咁樣呢邊都有燈着嘅，有好多功能嘅，仲有幾款㗎，有大嘅，有細嘅，唔係呢個係大嘅，呢個係中嘅。誒啱啱咧有個姐姐咧就買過呢個車仔，呢個車仔都好好用嘅，有兩個顏色，一個綠色，一個黑色。嗱呢個車仔咧可以收到咁樣嘅，有兩條繩嘅。嗱，我整俾大家睇下嚇。嗱，好方便嘅呢個車仔，好實淨㗎。嗱，睇下大家，嗱，呢個係可以吸起嚟，嗱，拉成8斤都拉得到㗎啦。嗱，就咁樣收得起嚟，嗱。係咪好方便咧？嗱，好得意，都係做緊88蚊。今日條片介紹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